叫做阿珍，舊年咧佢係突然間暈咗，跌咗喺地下嗰度。佢送咗去醫院嗰度咧，測到佢係急性嘅惡性腫瘤咧，即刻去切除嘅。切除咗之後咧，咁啊半身癱瘓，左手左腳咧，左手左腳係唔喐得嘅。從1月做手術，4月離開醫院翻去休養，直到7月全部都係癱瘓嘅，不能自理嘅。佢係靠屋企人幫手啦，咁當然啦，生活得好辛苦啦嚇。咁醫生就話佢只有12個月到24個月嘅壽命喎。咁佢知道口服幹細胞，就願意去嘗試啦。我講咗之後俾佢咧，佢就24小時就購買第一套。咁購買第一套之後咧，佢當晚食咗4粒，夜晚有反應喎，反應非常之快喎，就係放咗4個屁連續，講該晚啦。跟住咧佢係因為佢癌症惡性腫瘤切除咗之後咧都係好辛苦嘅，瞓覺瞓得好差嘅，同埋周身骨痛啊。咁就食咗之後個零星期左右啦，佢舒緩咗啲骨痛啦，好瞓好多喎。咁大概1個月左右啦，大概就可以左手左腳可以有少少喐動。跟住食咗4個月之後咧就喐好多啦。咁佢就話我要學行路，佢就買拐杖啊嗰類啦。咁即係話佢係好轉啦。到咗12月佢都仲未啱12個月啦，佢都仲係非常之氣色唔錯嘅。當然啦，起死回生喎嚇，醫生話佢12個月壽命啫嘛。但係咧我睇佢嗰個狀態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到今年1月咧，佢話早幾日打電話俾我，佢話我可以轉到身喎，咁即係話咧佢向好嗰邊發展喎。咁我相信咧唔使幾耐咧，佢真係可以自己行翻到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期待嗰日快脆啲嚟啦，因為佢咧去咗份保險啊，買咗好多套去試下可唔可以起死回生啊。咁我相信咧佢願意嘗試咧，咁佢嗰個結果咧而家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期待佢嘅康復啦。咁呢個就係阿珍嘅古仔啦，或者下一張。好啦，咁咧佢培養咗16天嘅，咁佢初時嘅隻腳咧左腳嗰度係水腫嘅。佢話俾我聽，佢未服用之前咧冇乜頭髮，服用之後咧頭髮生得好快，好有感覺㗎佢。另外就氣色好咗好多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咧佢係好大膽去嘗試啦，同埋非常之唔錯，整體發展非常之唔錯嚇咁樣啦。呢個就係我嘅簡單分享，多謝。